我翻嚟啦，要打電話啦，你要使唔使講？唔使講啦，你間床俾你噶，要送個病院嘅家。係啊，你點算講啊？你要教我啊？好啊，冇問題，你送去揾我哋啊。知道啦。喂，發生咩事啊？哇，好痛啊！我手好痛啊！好啦，你送佢救護車啦。好痛啊！你心病好啊！